繼續翻到嚟我哋星期五嘅時候啦，咪我哋咧每個星期呢一位嘅嘉賓出現啦，有 Otto 陳之健。Hello，大家好啊！好啦，嗱，點解即係我哋咧禮拜五嘅時候咧，我諗大家如果呢期睇電視咧，睇到呢一個嘅城寨英雄啦，咁咧都會見到Otto 嘅，佢又係即係負責打嘅。我好記得咧，佢拍呢一個劇嘅時候咧，咁我同佢即係去到喺另外一個節目嗰度去到做訪問啦。咁跟住咧，哇！我見到佢嚟做訪問嘅時候，老老實實個樣係幾殘嘅，即係同依家係完全兩個樣嚟。但係佢而家都係開緊劇㗎。係啦，但係佢嗰陣時做城寨英雄嗰陣時個運動量，即係打嗰個嘅程度係金好多喎。其實因為嗰段時間啱啱係上次係寶仔啦，將寶仔宣傳啦，跟住因為嗰段時間開緊愛回家，又開緊巨輪2。又開緊巨輪2好似巨輪2係咪就嚟上？係咯，又上咯喎！嗰套都係打嘅，嗰套都要打，嗰套都要打嘅，又即係都係客串啦。咁嗰段時間，因為其實我諗喺嗰個真係喺嗰個精神狀態底下，其實都幾緊啦。因為一方面可能愛回家嗰段時間拍就好多對白啊，朝頭早就拍愛回家，夜晚過去就轉去城寨啊，跟住間唔中又可能又開下巨輪啊，跟住又嗰段時間又做緊張寶仔宣傳啊，咁其實幾樣嘢搭埋一齊，嗰段時間就都幾飽啊。咁但係城寨嗰度其實因為始終之前我做過即係嗰個角色線佬啦，即係去擂台打，其實講緊每一場真係要打，我諗演員上高或者監製啊，甚至武師啊、武術指導啊，其實佢哋都好俾心機啊。所以其實我哋上次就係講緊擂台嗰一場戲，我哋只可能剪我哋自己睇出嚟，可能2-3分鐘，其實已經講緊打咗4萬㗎啦，打4萬。係啊，所以其實即係我諗即係主要演員佢哋嗰幾個，即係阿展鵬啊、阿菲力啊、阿定欣啊、阿袁偉豪啊，即係佢哋會更加辛苦，因為我都係後出啊叫做，因為我都係後出嚟同佢打咗幾下，但係我哋嗰日都玩，咁啊我嗰日我哋可以4日廠，我都打咗2日。咁你諗下每一個 shot 其實執得好仔細嘅時候，其實需要個運動量真係好大，因為一涉及打嘅時候，其實真係會比較消耗多嘅原因係因為其實成日都係嗰句嘅，我同你打，即係我同阿 Alan 打，喂，我呢下我打得 OK 喎，我打4下 ，Alan 嗰4下，咦 Alan 嗰4下可能甩咗喎，到我打唔到嘅時候 Alan 打到嗰4下喎，咁其實涉及嘅時間性上高會比較多，可能同一招。我哋大家睇出嚟可能得4招至5招嘅，可能已經講緊打10 set，你都打40至50下啦。同埋個廠有時又熱，有時又凍，跟住有時好多涉及好多因素上高嘅嘢，即係你上高打得好啦，但係可能下低有啲唔同嘅臨時演員啊，即係好多因素上高啊，又要再重拍，同埋打到咁上下，大家都攰。即係呢一樣嘢係即係我諗拍打嚟講係幾辛苦，即係我都好開心嘅。即係我諗有份參與城寨英雄，同埋都好開心佢哋打出嚟，即係大部分觀眾都會覺得好睇嘅。其實都戥佢哋開心嘅，因為其實打所涉及嘅時間性上高其實係比較多嘅，同埋演員上高佢哋個體力上高其實勞損得好多，同埋你諗下喎，唔係淨係純粹打噶嘛，打完又要問戲噶嘛，又要記招，突然之間記完之後又有受傷，其實成日都會發生嘅，所以我覺得。如果一套戲、一套電影又好、電視又好，其實打完出嚟個文戲，大家欣賞嘅，其實演員會好開心咯。即係中間嘅過程上高一定唔係容易捱㗎啦，但係其實捱得過又開心嘅，有個團體精神啊，即係大家都會覺得開心嘅。咁其實我覺得已經好夠啦，即係我諗演員上高其實好需要大家支持啦。咁我覺得好開心嘅，即係起碼城寨英雄其實大家都好中意啦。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做完咁多嘅打戲之後，即係有個感覺，咁都係嘅。即係如果你花咗咁多嘅努力，譬如之前我都有同阿伍允龍去到做訪問啦，即係你知佢本身已經係一個嘅動作指導啦，所以其實咧，即係你見到佢哋嗰個體能上高去到操 fit 咧都好緊要。同埋咧嗱，我哋成日聽到咧話要，譬如即係拍呢啲戲嘅時候咧，都要去到操 fit 自己嗰個體能啊上高啊。咁你有冇譬如你咁多打戲嘅時候，會唔會特
別再加強自己個運動量咧？本身其實我睇下 depends on 打啲乜嘢啦，即係上次我同阿菲力打，我覺得菲力係一個好勁嘅，伍龍真係好犀利，我都話哇，阿師傅嚟㗎嘛，我完全冇信心同佢打，因為佢好快啊，即係佢係我知我都叫做拍過一排打啦，即係我唔係一個動作演員啦，咁我同佢打嘅時候，我覺得哇，好聰明啊！即係呢個演員係好聰明，係即係當然啦，阿郭師傅、阿郭追師傅咩武術指導，其實佢度得好好嘅招數。咁哇，郭師傅一度完，咦，菲力識咯，已經咦，我仲喺度游緊，我點樣同佢打咧？即係我覺得啊，佢好犀利，即係可能喺個身體上高嗰個協調性，同埋佢對個即係動作啊，任何一個鏡頭，其實佢好純熟啊。咁所以我會覺得哇，原來我哋爭得咁遠，即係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你話拍嘅打嘅東西就係好 depends on 係咪我哋熟悉咯，即係如果話我好熟悉嘅，可能某啲有人拳擊嘅，或者有啲人泰拳嘅嘢，好熟悉嘅嘢，其實可能我會發揮得好啲嘅。咁你話當然嘅，你話如果一套劇上高俾你打好多嘅，即係我之前拍拳王咁樣 OK，佢係純粹打泰拳嘅，我就會喺泰拳嗰個 technique 上高，我真係會抌時間落去，點樣去再加強啊？點樣可以做得好睇啲啊？或者喺個體能上高，你講得啱嘅就係平時嘅時候，盡量得嘅話，盡量得啊，早啲瞓啦。同埋拍打其實我都好身同感受，啫嘛，菲力都慘嘅，之後我見佢話即係你諗下，我哋成日都話打已經難搞㗎啦。打又要除衫，即係剪棚又要除衫打，其實我好欣賞，因為好陰功㗎。其實你諗下，食又已經冇得好食啦，瞓已經冇得好瞓啦，仲要操完仲要打完仲要除衫，即係其實演員上高佢真係俾咗好多嘢落去。即係你打，如果我着衫打，我都可以食翻個宵夜先啦，大佬。如果打跟住又要除衫嘅時候就好陰功。即係我之前拍好多套都係要除衫要打嘅時候，其實。我諗演員冇計嘅，最緊要個鏡頭好睇出嚟，即係哇！我個身起碼我要好睇，即係所以咪好唔同咯。你好打得，你個身形唔好睇，同你打得啲個身形好睇，已經係好唔同。即係觀眾佢打OK 啦，哇有除衫喎，可能佢哋個感覺會唔同，所以我哋會喺即係好唔同咁去執咯，因為好衰嘅就係話肌肉我哋玩得越大，其實我哋就越冇咁靈活。但係有時奈何就係話要個鏡頭好睇，要除衫。除衫嘅時候 training 上嗰個要扳緊啲肌肉啦，我要練到佢好緊啦。但係出嚟個效果上嗰個動作好似冇咁靚喎，咁要選擇咯。咁但係你話拍出嚟都係嗰句啦，最緊要都係自己嘅，即係我覺得大家都會，即係如果有時間底下，大家都會去操 fit，可能喺個拍涉及呢一樣嘢開始之前，開始真係要戒清咗啲壞習慣啦。即係可能嗰段時間真係早啲瞓啊，唔好飲酒啊，做多啲體能上嗰嘅嘢，令到自己有得俾你去跌啊。因為多數都係咁嘅，除非你真係每一場每一下你都要打。如果唔係，其實有啲文氣，有啲其他嘢，去到某一啲 level 上高，OK，我去到一個好高嘅狀態，等佢慢慢跌落嚟嘅時候，咁你個狀態會好啲咯。即係仲有得俾你去跌啊。操大隻啲，等佢慢慢去縮。喂，但係咧，我突然間喺度醒起咧，嗱呢個亦都係唔單止就係演員，如果一個女仔要做到咁樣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刻苦。黃君馨，因為佢咧，即係我睇到嗰啲嘅報道咧，就話佢為咗去到做好呢一個嘅角色啦，佢條腰要練到得20.5寸。我想話，作為一個嘅，唔好話女，唔好話淨係女士啦。即係其實就算你一個少女都好啦，你20.5寸腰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嘅。其實要做到好薄咯，我諗佢個量上高要。即係佢喺呢一個嘅之前嘅 preparation 一個嘅運動上都做咗好多嘢㗎。其實我諗係咯，即係阿 Grace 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啦，即係定欣啊幾個其實佢哋都好勁㗎啦，好多個女演員其實佢都好犀利。裡面其實唔同嘅同事都係嗰句，你有個機會俾佢發揮，其實可能你20寸，可能你再幼啲都得添。因為我望住我大髀啦，已經其實呢個唔係，因為我咁講嘅，因為我會覺得我認識嘅 TVB 裡面嘅任何一個演員其實都係傻㗎嘛，我哋成日都講。咁但係我哋講緊就係話
只要有機會俾佢去發揮，其實大家都會喺呢樣嘢去好去刻苦去做咯。係因為大家都捱慣啊嘛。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 Grace 啊更甚嘅，即係話20.5吋其實真係難嘅，真係難嘅。即係可能你需要個 preparation，可能個時間上高，你要擺好多心機落去啦，食嘢上高要節制啦，瞓覺時間啦，仲要開緊工喎。其實呢一樣嘢咪正我哋成日都講運動邊度會冇時間啦？你諗下，我哋可以咁冇時間瞓覺，我哋都做到運動，睇下你有幾堅持咯。咁我哋呢行業嘅人都幾捱得係咪？幾捱得，同埋都幾堅持啊！即係我諗堅持係比較嚟講難嘅一樣嘢啦。因為運動你會好攰，做好多樣嘢你好攰，但係最緊要個成績。咁而家都好開心啊！即係大家成績，咦見到佢哋個成績都好開心嘅時候，其實我諗，冇所謂啦！即係大家個心態，我諗都係咁。Alan 啊，堅持就得㗎啦，堅持就得㗎啦。係啊，我20吋半嘅大髀都未有。咁我哋嚟緊開一套啦，Alan 減肥大法啊嘛，哇 OK， 好啦，喂，呢個時候咧，我哋唞唞啊，轉頭繼續同阿 Otto 傾偈啊。好啦，繼續翻嚟啦，咁啊，同阿 Otto 咧去到傾偈啦。我哋頭先就講咗啦，即係作為一個嘅演員，其實我覺得作為普通人都係嘅，只要你肯堅持嘅話咧，就真係可以做到。即係你諗下，我哋頭先講啊，黃君馨嘅 Grace，即係佢堅持，所以有20.5吋腰。我都唔係好粗嘅啫，我得28嘅啫，而家男仔嚟講都唔係好易。完全唔粗。男仔唔容易啊。粗少過30都已經好難㗎啦，我覺得。男仔少過30，我覺得係 OK fit。嗱，我覺得男仔係咧，只要唔過32都 OK 嘅。睇下你幾高大啦，我諗就係。咁當然唔係160 cm 啦，我講緊。OK，咁啊嗱，但係咧，你講起話堅持呢一樣嘢啊，呢一個嘅寸數啊，磅數，有一個問題，我想問下啦。其實咧，譬如我磅重咧，喺邊個時間喺一日裏邊24小時去到磅，先至會係最準確嗱？因為我真係試過，我真係親身經驗㗎。係。朝頭早咧係最輕嘅，去完即係啱啱起身去完洗手間，去到啷完口洗完面啊，你未食早餐之前，跟住你去磅咧係最輕嘅。最重嘅時候係咩咧？就係當你食完夜晚飯，又飲飽晒水啊，食晒生果嘅時候，準備瞓啦。哇！咁啊大件事，呢啲咧同朝頭早咧可以起碼撐成4-5磅喎。正常啦，因為其實朝頭早大部分嘅時間，如果你朝頭早真係去到去咗廁所啦，去埋廁所，嗰個磅數我哋 count 係最準嘅，因為你身體上高，你經過一日嘅即係你消耗咗，即係啦，即係講緊真係你正常瞓覺啊，即係唔 count 我哋，可能我哋瞓得1個鐘頭之後早起身去埋廁所，嗰個磅數其實唔係好準嘅，因為你其實你一個身體嘅循環做完晒，跟住你又排咗你身體唔要嘅垃圾，而係一個即係可能你飲一杯，即係其實好細杯水，少少水其實冇問題。咁你嗰個磅數上高應該係最準嘅，即係所有營養師都係叫大部分嘅人朝頭早你 count 個磅數啦，嗰個磅數係比較準嘅。夜晚點解會最重咧？其實因為你食完嘢啦，每日消耗嘅嘢啦，或者有啲我哋講有啲垃圾你未排出個身體啦，咁你食完嘢其實本身個嘅東西其實佢都有重量噶嘛，咁你食咗落去，咁你瞓覺嘅時候佢會集中可能喺你個胃度噃。OK，我瞓覺嘅時候其實我要消耗嘅，咁好正常嚟講會重啲。其實最好嘅就係去完廁所，朝頭早係最準嘅叫做，係啦。咁但係我都有啲學生就係可能佢夜晚飲完酒，第二朝可能會冇多5-6磅嘅。咁癲？咁即係前前後後好似阿思敏咁講，爭咗10幾磅㗎咯。其實可能8-9磅啊，10磅都會有可能，因為其實大部分因為夜晚你飲水，即係所謂飲酒佢會燒你啲水分，咁你第二朝起身嘅時候水分上高，其實你會流失咗好多，咁變相個磅數上高會調配得比較多嘅。但係當然啦，即係唔建議大家減肥嘅時候，跟住話我有呢一個做藉口啦。Otto 話可以咁嘅，咁跟住就愛嚟減肥，當然唔係咁樣樣啦呢樣嘢。因為市面其實佢流行咗好多㗎嘛，有一啲話飲一杯嘅紅酒其實可以減肥㗎嘛，一個特別嘅會令到你 burn fat 㗎嘛，即係呢一個又係佢哋所講啦。係。咁所以其實你話即係如果係真係計慳磅數嘅，朝頭早起身去完胎嚟最準㗎。OK，下次磅嘅時候試下咯。試下啦喎，朝頭早起身去完廁所就要磅啦。喂，但係咧有一樣我突然間喺度醒起，其實咧就話磅嘅時候咧
譬如你去診所咁樣去磅啦，嗱、冬天嘅時候你着好多厚褸，咁就話俾你聽，咁你除晒啲褸啊個人，但係有好多時你未必會除鞋晒啊，或者點樣樣。其實究竟即係譬如我出去到磅又好，或者喺屋企磅又好，屋企更加簡單。有啲朋友可能成日攞住條毛巾就走去磅我去廁所磅，我着都冇所謂啦。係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即係點樣為即係去磅嘅時候，咁我最準確嗰個磅數，究竟係咪真係就咁圍住條毛巾，定還是係你着衫，但係你要着量自己去到減翻咧？其實嗱，如果你咁樣去慳嘅，如果真係慳一個正常嘅磅數啦，我自己嘅我就除晒衫褲嘅喺屋企磅啦。咁你話如果真係出去磅，大部分可能你減翻 around 2至3磅到啦，其實已經 normal 啦，因為你隻鞋加埋你個身體上高嘅衫、電話啊、credit card 可能4-5磅啦最多，你唔會孭住個袋噶嘛。咁正常嚟講，如果你冬天其實可能真係減3磅到咯，我諗差唔多。同埋我有一個做法嘅。咩啊？我 keep 住都係可以嘅話，就着翻嗰套衫去磅咯。哇！你記得㗎？唔係，咁我嘅意思當然唔係專登去睇醫生磅嘅時候着翻嗰套衫，即係譬如你喺屋企嘅時候，你着翻同一套衫去磅，咁你咪大概知道其實嗰套衫係一樣咁重噶嘛。咁當然我嗰日着咗條牛仔褲，我會着量減多少少咯。係啊，即係我諗係個着量去，即係你要知道你個裝束大概個重量咯。咁嗱準唔準其實好 depends on，即係如果你話去到一啲真係好準，要慳到好準嘅，我哋見過啦，即係真係打比賽嘅時候過磅啦，咁好好笑嘅，我哋喺度見，咦嗰個人即係正常你一過磅嘅時候，可能爭少少，即係我着晒衫啊，着晒褲啊，咁過磅真係過唔到，因為過唔到磅打唔到噶嘛。佢哋嗰啲真係除正條 under 咁樣咯，即係過磅，但係大家睇住喎，即係呢一個就係有啲唔同啦。咁我諗，即係但係大部分嚟講，如果你話過磅，我諗。around 真係2-3磅到嘅啫。OK，但係女仔咧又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如果咧喺呢一個period 期間或者前後咧，其實又會重啲嘅，因為即係可能有水腫啊，其他突然間，因為女仔嘅身體好奇怪，即係除咗你話會突然間咁樣水腫之外啦，可能真係喺呢一個經期前啦，或者係嚟緊嘅時候咧。都會突然間好想食甜嘢同埋暴重嘅，你突然間嗰一下個胃口係會增大噶嘛？正常 period 應該 around 會重3至4磅到，係 around 會3至4磅。嗰段時間係唔準嘅，即係如果你話營養師可能佢同你開緊一啲餐嘅時候，佢 count 你個磅數，嗰段時間係唔準嘅。咁所以嗰啲時間其實冇乜所謂啦。咁但係女仔係慘嘅，即係我見得因為都係嗰句，如果女仔喺嗰段時間我哋講緊啦，拍嘢嘅時候真係慘啊，有腫喎個人。係啊，咁即係真係飲啲齋啡咯，排一排水咯，會好啲咯。但係都冇咁好狀態啊！呢一個係冇辦法，女性嚟講，同埋做運動嗰排你都係會差啲嘅。即係嗰排一 period 可能有啲人腰痛啊，會攰啊。咁就喺即係選擇性，如果好似嗰段時間女孩子要做運動嘅，就 mild 啲，做啲輕鬆少少咯，先冇咁 hardcore 嘅嘢。OK 嗱，呢一個咧就係真係好多朋友去到即係講嘅一個問題啊，點樣去到磅重啊？但係我諗係咪男仔冇咁介意，係女仔先介意嘅咧？嗱，好 depends on 要做啲乜嘢啦，又係，因為男仔或者女仔好 depends on 就係因為女仔大部分女仔都會慳個磅數為主比較多嘅。係。之後係有時我做完運動點解會肥咗，會重咗？唔係喎，冇食嘢咯喎。咁我哋成日都講咪肌肉重過脂肪嘛。有時做完運動之後，喂，點解我做運動咗2個禮拜，我頭1個禮拜攞1磅嘅，之後以為點解我開始重翻嘅？其實係正常㗎嘛，我哋講，因為喺個脂肪比例上高，你 build up 咗肌肉，你減緊 burn 緊 fat 嘅同時，其實你個肌肉 build up 嘅時候，你個重量可能會多啲。咁所以喺男仔同女仔有少少唔同嘅。男仔其實我哋 count 就係個外觀性啦，或者我哋個力量上高啦，甚至乎我哋可能推嘅重量上高嗰個轉變啦。但係去到我哋呢啲有少少唔同嘅，因為我哋要去到某個身形，我哋要落到幾多磅上高，我哋睇落去個線條會好啲咧。咁我哋又會 count 翻呢樣嘢啦。咁所以你話其實你話建唔建議睇純粹睇個磅數，其實唔係好建議嘅。係最緊要係其實講緊你 check，其實你而家好多噶嘛，脂肪比例上高啊，你個即係個血管或者你其他嘢，其實最緊要係健唔健康咯。如果你話喺一個
平時嘅狀態，但係女孩子係會多啲嘅，呢個係比較多嘅。因為咧，其實最近嘅時候亦都喺網上面咧睇到一啲嘅文章咧，就係講緊喺外國有一個女士咧，即係佢最初想去到修身嘅時候啦，佢好似唔知around 65 kg 咁嘅，咁跟住咧，當佢話佢生佢好似係咪3個月都唔記得咗，總之佢減肥啦減到咧大概係50鬆少少 kg 嘅，咁嗰陣時係瘦咗好多，但係咧。當佢後尾用運動去到維持住佢嘅身形嘅時候咧，佢變翻63 kg，但係睇上去比佢50幾 kg 嘅時候咧，係更加 fit、更加靚，係啊，同埋即係好實淨，個人亦都精神好多，個樣亦都係靚啲啊，各樣嘢。咁所以就係會令到好多朋友有一個嘅 concept 開始就係話，其實個磅數真係唔係最重要嘅，係反而個線條。其實因為係個身體嗰個狀態咧，我哋講緊線條亦都係其中一樣嘢，因為個肌肉越多，其實你個線條其實個感覺上高就會越好。同埋其實你做完運動，你自然會開心咗啊嘛，個人個狀態。如果你話純粹去唔食嘢去減肥，其實大家都唔係好建議嘅原因係因為你諗下啦，你 input output，即係我哋講緊成日都係我哋嗰個脂肪比例，即係我哋講緊一個食嘢同埋我哋 burn fat 嗰樣嘢，其實不斷年紀大咗，其實我哋食幾多我哋要 output 要幾多噶嘛，基本上。如果不變嘅，其實會肥咗啊嘛。但係如果你個 input 都唔夠嘅時候，其實你又慢慢去即係喺個吸食喺個節食上高，你個身體根本上唔夠營養，唔夠營養底下，你又不斷咁落埋你啲肌肉，其實你個骨架上高會慢慢，其實個肌肉支撐唔到你個骨架。咁你會 feel 到其實可能佢會睇係我個磅數瘦啲啊，但係你可能佢個形態上高或者佢個肌肉，你會睇到其實嗰人縮埋咗。咁你變相你個人唔夠開揚，或者你個身體上高你已經唔開心啦。咁你個身體嗰個運動量或者你本身個力量又唔夠嘅時候，其實你睇會越嚟越 drop 啊，drop 得好緊要。咁當你做運動嘅時候，其實可能你睇係個感覺上高好似漲翻少少咯，但係其實喺個角度上高你睇落，哇線條有線條，睇落去個感覺係會實淨啲，但係其實個寸數亦都未必會好大。因為好得意嘅，如果可能我咁計啊，我同阿Alan 我哋大家擺隻大髀出嚟，可能我個大髀哇好似粗過阿 Alan，但係因為我線條夠，你睇落好似好粗，但係可能實際個寸數未必會大過佢。所以其實有時就係話，我哋係咪喺個磅數上高要咁去即係去注視咧？有時就係話，好大部分嘅人都會將呢樣嘢擺咗喺最頭咯。咁當然啦，去到做 artist 就更唔同啦，因為我哋要着衫好唔好睇，話個鏡頭點樣，呢一啲係另類啲嘅。但係同埋我諗咧，係因為嗰一啲美容院啊、纖體公司咧，即係佢以前成日都攞出嚟講嘅一個係啦，減幾多寸、減幾多磅啊，咁所以大家就好將呢一個嘅數字擺咗落去自己個腦裏面咯。其實寸數嚟講又係嗰句嘅，好得意嘅。我哋以前我哋玩健身成日都係，喂，我嘅手大咗1寸，我個心口大咗1寸，其實都唔係好覺嘅，點解個心口？因為手同腳個比例上，個本身個胸咁大，我多咗1寸，同我手臂大咗1寸，其實已經好唔同啦。咁其實你話喺個寸數上高，你點去慳先？你去慳嘅話，淨係隻手冇咗1寸，個胸冇咗1寸，其實你唔係好覺個胸冇咗，但係隻手會好覺咯。咁我會覺得就係話，其實如果喺我諗喺我哋個角度上，我哋要好清晰，即係好清晰。究竟喂，我要純粹，我總之我要瘦嘅啫，要減肥嘅。咁其實你好多方法嘅。咁如果你話我純粹要健康嘅，咁可能運動其實一定係即係唔少得嘅一樣嘢咯。咁節唔節食其實好 depends on，又係計數啫嘛。食嘢個卡路里去到幾多，咁唔好 over 佢嘅，或者你做一個就係我個運動量上高，1000嘅，我今日做1000嘅，咁你食可能食900，你咪會瘦咯。其實嚟嚟去都係咁樣去慳嘅啫嘛。咁但係要好視乎，真係你好清楚知道自己要啲咩咯。如果我純粹要瘦，好多方法，真係好多方法。但係你話唔健康嘅嗰啲方法，咁你話要健康嘅，其實某程度上會慢少少咯，一定係嘅。健康就一定要付出個時間喺度啦。OK， 好啦，咁唞唞啦，轉頭翻嚟繼續同阿 Otto 喺度傾。好啦，繼續翻嚟啦嘛，繼續同阿 Otto 啦去到講下關於咧，即係我哋嘅磅數啊、寸數啦。頭先就講咗
點樣磅係最正確啦，點樣去到卡。最令到自己開心，最開心嘅唔。係啊，佢都話係正確咁磅最㗎。但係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頭先我哋都講到啦，啊，依家其實大家開始個 concept 啦，開始轉變啊，就係話咧個磅數唔等於一切，反而係成個整體嗰個身形啊嘅改變咧，先係最重要。但係我亦都喺度諗咧，坊間咧咪亦都係有一啲嘅產品咧，就係話啊，可以去到收緊嗰啲嘅皮膚啊，去到搽下嗰啲嘅 lotion 啊、成啊咁樣。其實又真係對於收緊個肌肉上係咪有幫助㗎咧？收緊肌肉其實我諗佢都係一啲比較嚟講，可能你話做運動嘅時候，其實好驚。我諗大部分嘅人會驚有一啲叫做妊娠紋啦，即係可能一啲大肚啊。大肚皮埋啦嗰啲咁樣，其實呢一樣嘢我其實我好多㗎，我隻手臂呢啲位咧，即係啱啱個胸個 chest 咧呢啲位咧，同埋你留意下好多一啲叫做運動員啊，短跑運動員啊，或者短跑運動員比較多嘅啲 pat pat 位啊，啲啱啱嗰個大髀內側嗰啲位置咧，其實好多呢啲咁嘅紋㗎。咁呢個原因係咩咧？我知我自己有一個領教過嘅原因係因為我細細個嘅時候，我玩個磅數玩好重。我係重到我推胸我可以推到400幾磅嘅。但係你嗱，我想問下，當其時你有冇曾經肥仔過？肥仔嘅意思係純粹係脂肪，唔係肌肉啊！sorry。我嗰段時間係慢慢 build up 上去，可能我係講緊我由160零磅啦。咁我諗喺短短半年度啦，上到200磅啦。半年40磅啊。OK， 但係你嗰啲係肌肉嚟㗎嘛？慢慢 build up 上去都係即係食嘢啊肌肉嚟嘅。咁但係因為我個重量上嗰個玩得比較誇張，因為我好快地已經將個重量上嗰個調得好高。咁喺我自己認知上高，其實個 concept 係好簡單，因為我哋做完運動嘅時候，我哋啲肌纖維撕裂㗎嘛。撕裂再增生嘅時候，佢咪越嚟越粗大咯。咁只不過係因為我做嗰個過程上高，我 skip 咗，我係玩到好勁好重，咁佢就拉爆咗我啲皮層。甚至乎我 build up 嘅時候，我啲皮層上高跟唔到，個韌性上高可能佢走唔到，即係唔夠佢咁柔軟啊。所以佢大嘅時候咪會拆爛，即係等同於妊娠紋個肚突然之間好脹嘅時候，咪有呢個情況發生咯。但我諗市面上好多產品，可能佢係搽完落去會令到你啲皮膚嘅彈性會好啲啦。咁我諗係有幫助嘅。如果喺個即係大同埋少嗰個過程上高，因為你都係嘅。如果一個大肚婆，如果佢即係有個佢食嘢突然之間食好多，突然間大得好緊要，其實就好容易會有呢啲紋轉㗎嘛。咁佢都即係市面上可能都有啲 product 係搽完之後，佢會令到你啲皮層可能個水分會多啲啊，彈性會多啲啊。其實嚟嚟去去呢樣嘢都係講緊個彈性啫嘛。即係當你增加到個彈性，其實就已經我諗應該係 OK，但係我未試過啦。所以咧，其實有好多朋友咧都話咧，如果你要用最天然嘅方法去到即係預防啊，或者減低呢一個嘅情況有妊娠紋出現咧，就係搽椰子油或者係橄欖油啊嘛。即係之前曬太陽我都有搽，同埋我有時做運動嘅時候，我會覺得其實係頭先講嗰樣嘢就係唔好真係要求以前後生唔同咯，即係真係追求太快啊。以前就好中意好快嘅過程，我去到好大隻就會有呢啲問題會出現咯。OK， 呢個就係因為追求得太快，同埋咧，我自己喺度諗，尤其是大肚婆咧，你生完小朋友之後咧，佢會好即係10個8個都好想瘦過以前噶嘛，起碼都好似以前做女嗰陣時咁樣咁瘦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嗰個肚皮撐大咗啦。咁你要收翻埋嘅時候，佢係突然之間就已經冇咗啲BB，冇咗10幾20磅，冇咗10幾20磅，咁成個肚其實好容易就會鬆㗎咯。咁嗱，就算你減到啲脂肪都好，咁嗰啲皮嗰啲鬆嗰啲其實好難搞㗎嘛。其實嗰一啲要真係要慢慢落，有時都係唔係太建議。即係如果你話外面嘅人唔建議，即係外面嘅意思係可能營養師啊或者其他嘢就係醫生啊建議你一個禮，即係其實如果正常真係好 normal， 一個月其實係2磅至5磅都已經係 maximum 㗎嘛。咁更甚嘅，因為如果你大肚嘅話，其實佢會回收，即係會回嘅。但係其實喺個量上高，我哋建議就係做完即係可能生完小朋友啊，做一啲 mild 啲嘅，因為其實你生完小朋友你都唔建議你即刻做啲好高強度嘅嘢，同埋飲食上高其實你都要補充啊嘛。所以其實建議底下就係食嘅量上高可能比你生 BB 嘅時候減少，慢慢可能做翻一啲
簡單啲嘅嘢，即係可能冇傷口嘅時候，可能廿歲啊，即係做翻啲 mild 啲，跟住先慢慢 pick up 咯。即係可能你為期講緊係有半年以上嘅會好啲咯。如果太快嘅時候，有時啲皮層太鬆嘅，我哋見好多啊，即係好多皮層好鬆嘅時候好核突嘅，可以、即係要剪皮啊，要做啲好多嘅嘢。咁我哋唔好選擇咁辛苦，即係話剪皮就已經係好多好大鑊噶啦。即係皮層其實跌受嚟，我有啲 friend 都係咁嘅，因為尤其是好多一啲，即係我有個朋友啦，即係都係一啲玩健身好勁嘅能手啦。佢又係啊，因為佢真係好短時間就係個速度太脹，跟住縮得太緊要，佢做咗好多次呢樣嘢嘅時候，佢都一浸皮啊。嗰個係皮層嚟嘅，即係話點算啊？其實都好 fit 啦，但係個皮層已經鬆咗啦。咁點搞咧？做啲 treatment 可能微電流或者真係要剪皮咯。即係如果去到咁樣，其實真係好難搞噶啦。喂，但係咧有啲朋友咧就真係如果你急速落磅啊或者增磅嘅話咧，係真係有機會有咁樣嘅情況㗎喎。其實有嘅，個彈性上高你一定會冇，所以你要好小心咯。你落到咁上下嘅時候，你食啲乜嘢，你可能你要幾耐咯。即係幾耐嘅意思係你 stay 幾耐咯。即係唔好突然之間話一兩日啊，或者一兩日其實回翻上去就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長期 keep 突然之間一落到好低，其實係有呢個風險咯。因為我自己試過好多次都係咁。但係我想問下，如果突然間咁樣去到落嘅時候啦，當然啦，即係譬如我有心減肥，但係我都想快脆少少。嗱，當然頭先我哋即係一路都堅持大家就係話要健康減肥啊，需要時間。但係如果我真係我好想，譬如我2個月後我結婚啦，或者我影婚紗相啦，我真係要減即係20磅或者即係咁樣嘅時候，其實除咗即係去到配合呢一個嘅飲食啊、運動之外，如果係要即係平時嘅時候，係咪嗰啲嘅束衣或者有啲嘅腰封，或者甚至乎坊間咪有一啲嘅束帶啊，俾你喺運動以外，嗱講緊係運動以外啊，因為如果你運動嘅時候再着咧，你係真係焗死嘅。因為嗰時候我記得有一個新聞就係話，如果你喺運動嘅時候咧，去到做呢一件事，即係繼續着住束衣啊成啊，係曾經有人咧係出過事嘅，因為太過緊啊。你嗰個血液循環唔好啊，咁樣，咁所以就建議大家喺即係其他嘅時候先至去着呢一啲嘅束衣或者係一啲嘅束帶啊，成啊，有冇幫助咧？其實好似頭先我哋之前上一次講嘅時候，其實係 extra 加多幾多個 percentage 啊嘛。其實有幫助嘅，因為佢會令到你自己有一個 remind 嗰個狀態先啦。起碼佢捉住你，你都 feel 喂，唔係我應該收緊啲喎，我要收緊啲喎，我食唔到咁多嘢喎。其實我諗有一個應用個感覺喺度，同埋你好自然地，你着咗一啲好緊身嘅衫嘅時候，其實你好自然會收肚啊嘛。其實呢一個就係之前我哋不嬲都有傾開，點解要收肚啊？其實慢慢習慣下，因為我哋傾咗好多次，好多次，跟住而家都慢慢會唔記得咗。其實又係一個 remind 嚟嘅。當你自己如果身體上高，你做到一個24小時，我哋唔好講24小時，你瞓覺當有16小時，你都叫做喺一個 project 拉高或者一個收緊嘅狀態底下，即係都係減緊肥或者係做緊一啲肌肉嘅 training 嘅時候，咁你咪會再好啲咯。即係當然佢會有佢嘅應用，即係可能好多嘅而家有啲唔知養和線啊，即係好多唔同嘅應用嘅嘢啊。但係你話for我自己，我會覺得係個 remind 嘅嘢咯。即係俾自己身體上高，如果我自己可以做到嘅，咁當然最好啦。如果冇嘅額外 extra 嘅嘢，令到我 remind 嘅，其實我都冇問題。所以其實着貼身衫都係咁樣樣嘅。不過我都係咁樣諗過，即係我有好多同學仔咁樣，即係好多年前啦。我哋讀中學嘅時候着西褲噶嘛，你盡量都會 keep 住嗰條西褲係啱着噶嘛。咁但係一去到大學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即係由我個年代又興呢個嘅賴屎嘅褲啦。咁啊再加上我哋又可能着啲橡筋褲頭嘅褲翻學輕鬆晒嘅時候咧，第一下肥就係其實嗰個位，嗰個時間就係最快。咁我哋整翻條西褲俾你着咯，要着西褲先。又或者着牛仔褲咯。唔係牛仔褲都會鬆噶嘛，其實係啊，即係你唔係只去到咁高腰嘅時候咧，你低腰少少嘅時候，其實嗰個肚腩嗰位就冇咗個約束喺度。即係翻工開始着西褲着高腰褲。但係你講起話呢一個嘅低腰褲咧，其實都大件事嘅喎，因為我嗰時都有睇過咧，就係有一期咪係女仔好興着低腰褲，但係反而係嗰陣時咧，令到大家咧會有4個 pat pat 啦，同埋咧係嗰個嘅肚腩更加勁嘅喎。4個 pat pat，唔係個肚腩更加勁嘅，就係可能就係少咗嗰個所謂嘅約束住咯，即係你嗰條褲未至於去到
真係箍住個肚腩嗰個位啊嘛。咁所以就係放鬆咗。睇下你着咩衫，如果着條好短嘅衫，即係你突咗個肚肚臍出嚟縮嘅咯。係，但係個問題即係譬如你腰側後面腰側嗰兩塊肉啊，就真係會擠咗出嚟嘅咯喎。咁久而久之，其實可能本身你冇事嘅喎，但係因為你着咗低腰褲之後，你咁樣即係長期卡住佢喺度咧，咁佢就變咗嗰兩嚿肉就真係咁樣型嘅咯喎，已經。唔係呢個唔出奇啊，因為成日都講嘅 concept 係脂肪好聰明噶嘛，你唔喐嘅地方，即係其實你真係越少嘅地方，佢就會走去嗰啲位嘅。佢係最衰係咁，所以其實你可能你嗰啲位係你好少喐，你好少去，即係去平時你喐動到咧，佢就自然會走嘅。有機會係咁嘅，其實呢個係好正路嘅嘢嚟。OK，所以點解我哋按摩要即係成日係咁不停去到掃嗰啲嘅手手腳腳啊，自己嘅腰啊嗰啲咁嘅樣嘅咯喎。轉多啲，喐多啲咯。其實運動最 basic 最 raw 嘅時候，運動其實我覺得就係喐啫嘛。即係平時行路其實都係運動嚟嘅，只不過個量上都有幾多。好啦，嗱咁啊，今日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喺呢度咧，唔該晒奧陶先 ，thank you。Bye。